依家就入咗去睇彩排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 Tia。我 Deadline Fighter 又嚟啦！我啱啱終於睇完沙劇，會合翻我班小包。好正喎！但係你等我睇下，好毒啊，同我一樣好痛啊！好痛！啱啱我踩界到15分開始 soundcheck 啦，然後咧我其實03分就已經落咗車到咗㗎，但係因為佢兜咗去後面體育館嗰邊咧，因為我唔識路咯，蕩失路蕩到咧，我終於揾到個館咧，個館仲勁唔明顯喎，俾大家睇下，勁唔明顯咯，即係你見到呢個地方咧，你係唔會見到呢個位㗎咯，個入口。跟住之後我16分先入到去。轉頭 Hi Bye 嗰個啊，跟住呢個係香港場限定小卡，跟住我勁幸運咁抽滿咗簽名小卡，我覺得轉頭應該都係呢一款，然後隨機成員喺後面簽。依家我哋正式入場。太多人我就唔去影啦，就咁樣俾大家睇下啦。點解我個位要喺中間嗰條巷行，好似行紅地氈咁。但係今日得場啦，其實真係好細咯。有個台仔喺度，我係第4行，開場啦！完咗第一 part 啦，除咗好正都仲係好正。But now I'm done hiding. I'll let you in.
嚟跳舞啦！希望大家可以將我哋影得靚啲啦！衝啊！衝啊！望住中間，韓國嘅深深比卡，大家正咩？媽咪포즈，跟住。有嚟過香港啦，但係作為 BB 嚟香港咧，其實都有1年啦。근데 저희가 참 홍콩 공연을 One, two, three. 진짜 고마워. 너무 잘했다, 어제. 지금까지 BBG 여왕이었습니다. 그럼 지금까지 BBG였습니다.就等緊拜拜，同埋完咗之後就去換埋我抽中嘅簽名小卡。依家終於起行嗰度，最話我要等到出年嘅拜拜完啦，跟住依家就等緊攞埋呢個嘅演唱會福利。我想講咧，佢冇任何指示啦，而我啱啱排完啦，排到尾啦，差唔多入到去啦。佢先至同我講，嗰條隊係排簽名海報，唔係排小卡咯。搞到我要，佢仲要叫我重新排過，勁嬲。經過啱啱俾人老點完，我依家終於準備見到嗰個換領嘅 counter 啦。咁就大家配合我抽咗先別啦。卡當25，第一個，第2行第一個。邊個啊？當25。係。大家揭曉。3、2、1。手氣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我想講啱啱咧，我興奮到咧，我嗌到全場都聽到。好啦，咁就
呢個係 BB 節今次演唱會嘅 Day One，係啦，咁我就聽日都會嚟嘅，咁就我哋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喂，呢個係今日嘅會場，晏晝場啊嘛，陽光普照，勁好太陽咯，咁樣間鋪係搞緊呢個嘅應援啦，好靚啊！期間大家可以迎住下次過嚟，即係呢度都勁多應援咯。咁就今日嚟到 BB 節演唱會嘅 Day 2，咁今日勁多藍色嘅 item 啊，我個環保袋啦，跟住之後我對 con 啊，藍色心心同埋條橡筋都係藍色嘅。佢好傷心，佢啱啱喺度講話咩？張小卡係咪唔同？佢話唔係啊，一樣同尋日。因為佢話以為主辦會吝嗇過一張紙啦，佢話唔係，佢真係吝嗇過一張紙。長睇 soundcheck 啦，今日係1188嘅第一行22號。唔介意人啊，咁可以睇嚟你今日影翻。呢個就係1188，佢成功區分咗有個位，跟住前面就係1688 VIP，呢個就係1188，但我係第一行嘅中間啊，而家就等緊睇，有人一齊睇。佢啱啱勁好笑啦 Michelle 啱啱喺出面影合照嗰陣啦，跟住佢話：轉頭我哋 P 翻 Jessica 上個樣上去，之後佢話。佢同我搭咗一程的士，跟住佢以為我係 Tiffany，佢係咪追得太多少女時代？佢話今日冇嚟過 Tiffany。開場啦！大聲啲！而家聽完soundcheck出嚟啦，我想講咧，今日個 bass 勁重咯，我聽耳仔勁痛。啱坐低咗嚟食嘢啦，啱啱啲嘢食到咗啦，呢個嘅魷魚。呢個係咩？叉雞啊，叉雞 pizza。跟住呢個麻婆肉碎，全部都嚟。咁我淨係嗌啲有啲咁奇怪嘅咁樣。依家就影呢個小卡牌，呢個係 Jessica 借俾我嘅。Simmy 食叉雞 pizza，佢嗰個特別。可唔可以解釋下你啱啱叫錯咗？你就係啱啱叫錯咗呢個Jessica 做 Tiffany 係咪？我哋聽啊。哦，Tiffany 做 Jessica。係啊係啊。我話 Jessica 唔喺度，但係就係 Tiffany 唔喺度。Oh my god！ 你笑我傻。Oh my god！ 佢講完嗰陣咧，我哋全部人靜晒咯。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咁我哋依家就正式入場啦。依家就正式入場就開場啦，距離開場仲有應該準時嘅話應該仲有幾分鐘啫。依家正式開場啦！仲有學咗呢個，저희가 지금은 조금 멋지고
要繼續翻學㗎。係藍色。依家又係等佢安排 high bye 嘅環節，我就出邊個樓梯底，係喺出邊個樓梯底，就轉頭 high bye 完咗。而家等緊 high bye，睇下幾多人咯。開始喐啦，好感動啊！我排咗喺度罰企，唔知罰咗幾耐啦。帶咗佢哋兩隻同你哋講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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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。係啊，啱啱 high bye 完啦，好好笑。我哋做咗啲咩？下跪。我哋啱啱一次過，嚇親晒佢哋啊！跟住我仲要喺度致敬，好搞笑成個畫面。係啦，我哋就睇完啦。完晒2日 BB 節啦 ，Day 3，我都想。中意嘅話記得 like 訂閱同埋 share 條片出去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